好，講埋 Part 5嘅和言啦 ，chords 啦，中文叫和言啦。好，咁和言呢，5級樂理淨係考4種和言嘅啫，就 which is 1、2、4同埋5。咁和言引申出嚟，其實仲有啲乜嘢呢？就係 cadence。cadence 中文呢叫終止式，就等於呢中文即等於標點符號啊。終止式，哎呀，寫到好核突啊！好，嚟多次，唔緊要。終止式，哇，好靚啊！好，咁終止式呢，5級樂理淨係考3種嘅啫。3種，第一種 perfect cadence。完全終止就係5去1。第二種變格終止，英文叫 plagal， 變格就係4去1。第三種不完全終止，1或者2或者4去5，反正佢完結係5啦，佢就不完全終止啦。OK， 好，咁所以呢，我哋睇5.1嘅時候呢，佢有2個終止式要你做噶。呢一嚿同埋呢一嚿，即係個終止式最尾嗰嚿嘢呢，只可能有2種答案，一係1，一係5，佢唔會有第三種，唔會有第四種，只有2種。如果你做到2或者做到4，你就一定係錯噶啦。好，咁5.1呢，佢係唔會俾調你嘅，但係佢留意啊，一定係大調，佢唔會俾小調你噶。呢一條做咁多時都唔會俾小調你噶。好，咁一個 F sharp 啦，好簡，佢俾啲調都好簡單，即係1-2個 sharp、3個 sharp 咁樣就冇噶啦。其實所以就好簡單嘅啫。咁一個 sharp 呢， G 大調啦。理論上你做到呢一度呢，個調一定要好熟噶啦。好，咁 G 大調呢，咁我哋點樣去用嗰個旋律去調翻轉去諗嗰個和言呢？咁我哋砌翻啲和言出嚟先啦。1和言、2和言、4和言同埋5和言呢，其實1和言Do Mi So， 2和言就 Re Fa La， 4和言就Fa La Do， 5和言呢就 So Ti Re。 OK， 咁如果你真係唔想煩呢，你就喺即係自己草稿紙嘅嗰度呢，就 mark 翻晒啲，因為佢 G 大調嘛，呢個係 Do， 咁呢個係 Re， 咁我數得比較快啦，啦 So Fa。 好，跟住呢，呢個就係 So 去 Ti， 我哋一定由後邊做翻去前面嘅。咁呢一個呢 Ti 再加個 So， Ti So 同埋 So， 因為佢只可能1或者5啊，咁所以呢，你就睇下邊一個和言呢，又有 So 又有 Ti， 咁好明顯就5和言啦。咁既然我知道呢個係5和言嘅時候呢，前面嗰個係乜都可以有噶。我哋睇翻呢個終止式啊，5前面係可以跟1或者2或者4，但係記得我哋唔會5去5，唔會1去1。OK， 佢俾一個格你呢，下一個就一定係唔一樣嘅和言嚟噶啦，唔一樣嘅 chord 嚟噶。其實係好，跟住我哋向翻前面睇咯。咁前面有一個 Re La So Fa， 咁因為你會發現呢，你想揾一個和言係包含晒 Re Fa So La 咧，係冇可能噶。咁所以有啲音呢，我哋叫做 non-harmonic notes， 即係話嗰個音呢，其實並非喺個和言入邊，佢係一個唔重要嘅音嚟嘅。咁我哋就要將嗰個音篩走出嚟。咁喺呢個情況下呢，呢個就唔係太過重要啦。咁我哋就唔要個 So 啦。咁整翻個 Re Fa La Re Fa La， 咁所以就係2去5，而2去5呢係行得通嘅。OK， 好，跟住呢3個和言嗰度亦都係一樣啦，寫翻晒啲嘢出嚟啦。咁我寫得比較快啦，Mi So Do 啦，Fa La So Fa Do， 呢個係 Mi Do So。
好，咁我哋睇最尾嗰個呢 mi so do 其實就好明do mi so啦，咁啊好明一確啊。咁一確前面其實可以跟乜嘢呢？一係5，一係4嘅。OK， 比較少有機會跟2，因為2去1有啲核突嘅，即係我哋嚟做和弦嘅話，即係2去1太近啦。其實係太近嘅話，我哋一般都唔會擺個2去1噶，我哋會或者做行得好核突嘅嗰個 progression， 即係嗰個chord progression 會行得好核突，所以一般1前面都唔會跟2嘅，即係會1、2、1、2、5咁樣，但係唔會2去1咯。OK。好，咁啊，前面睇下咯，又係有啲音呢，唔喺個和弦入邊噶，發啦數發度咁啊，發唔好理佢住先啦。咁我寫多個啲外眼。好，咁樣發啦數度，睇下邊個音並唔重要咯，可能又係個蘇咯，佢弱拍啊，通常啦，唔一定全部啊，通常弱拍嘅音有好大機會都係一啲比較唔重要嘅東西，尤其係。你砌唔到做一個確，因為一個和弦5級樂你3個音最盡係3個音為止一個和弦啊嘛。咁如果你出現第4個音嘅話，咁一定係有一個音係唔喺個和弦入邊嘅，英文叫 non-harmonic notes 啊。咁啊呢個 passing note 啦，明一個經過音嚟嘅。咁所以呢，我哋會見到佢呢個和弦其實只有3個音，一個係do，一個係發，一個啦。咁我哋砌翻做3度3度呢，其實就係發啦do C E G 咁發啦都有4確啦，咁4前面又可以跟乜嘢呢？其實4前面唔可以跟2，4前面唔可以跟2啊，小心啲啊！咁一般我哋所謂比較經典3個確嘅行法呢，有幾個嘅，咩151、251、451。都係啲比較經典行法，或者係好似呢個情況係141啦。咁因為前面呢個do mi so啊，佢全部冰晒啲 chord note 咋，呢個141嚟嘅，就係呢個答案係 OK。241係冇噶，即係暫時諗到咁多啦。比較經典嘅一啲3個確係行法，其實你跟翻呢一個位去做就 OK 噶啦。OK， 咁 cadence 好5.2啦，5.2其實都係一樣，一定做咗後邊嗰個先嘅。如果後邊呢個係5確嘅話呢，就一定係不完全終止啦，就 say bye bye 噶啦，做完噶啦。其實咁，但係如果佢係1嘅話呢，佢就有機會係完全終止或者係變格終止。咁所以呢，一定嗌你做咗後邊嗰個先嘅，做咗前面嗰個冇用嘅，因為如果你前面其實乜都有可能噶嘛。如果你後邊係5嘅話，好，咁我哋呢個就會俾埋個調俾你嘅，呢個係 D 大調啦。咁我哋睇呢個 chord 啦，最尾個 chord 呢個係 D F sharp A， 咁一確唔係 imperfect 啦。咁但係你都要判斷翻佢究竟係變格定係完全啊。咁所以我哋要向翻前面睇，咁前面係一個 A C sharp E 啦，我睇得比較快啦。咁 A C sharp A C E， 咁第一音係 A，D 去 A 咧係5音嚟嘅，咁所以係一個5去1，5去1係一個完全終止。好，跟住 F 大調咯，呢一條第2條F 大調啦，咁呢一個咧係1曲，咁所以又唔係不完全終止嚟嘅，小心啲，佢嗰個選擇題咧係會調嗰個次序啊，隻眼擘大啲啊，唔該。好，跟住呢，所以因為呢個最尾係1確啊，所以你要睇一睇前面嗰個呢係一個乜嘢和弦去判斷翻佢係乜嘢終止式啦。咁D F B，咁但係唔係3度3度啊。咁轉翻3度3度呢，係 B 去 D 3度啦，D 去 F 3度啦，所以第音係 B，F 去 B，F G A B 4去1，咁所以佢係一個變格終止。OK， 好，跟住呢個要寫 inversion 嘅，咁和弦嘅 inversion 呢，呢個最簡單嘅例子啊，例如一個 C 大調嘅1確 C E G， 只要嗰棟
佢係由 C E G 組成咧，我哋就叫做 C 大調嘅一曲。咁但係你就係知道一曲冇用噶，我哋仲要需要知道佢嘅 inversion， 即係佢嗰個轉位啊，我哋叫做係。其實佢嗰個轉位係決定咗嗰個和弦穩唔穩定，個聲音穩唔穩定啊。即係學呢個意思係穩唔穩定，其實係即係唔係話佢砌完係冇用，係有用噶。好，咁如果咧佢個底音咧係 C 嘅話咧，我哋叫一 A， 或者佢唔寫咧，我哋就預設咗佢叫一 A 噶啦。即係根音位置啊，中文叫做，或者我哋叫root position 啦，英文叫做。咁如果 E 喺底咧，我哋就一 B；如果 G 喺底就叫做一 C。OK， 好。咁呢個咧又係會俾翻個調俾你嘅，記得睇題目。好，咁我哋睇一個 A 個位咯，有 G， 有 E， 有 G， 有 C。咁 E 去 G 咧，佢俾咗你噶啦，其實3度3度嚟噶。咁我哋就決定個 C 擺邊度啦，擺上面定擺下邊嘅3度3度。咁所以呢個和弦係 C E G。咁 C E G 由個 C 數起咧，其實係一曲嚟噶，所以5又唔啱，4又唔啱。咁但係佢係一 A 定一 B 定一 C 啦，因為佢嘅答案其實得 B 同埋 C 嘅啫。睇呢一個。如果佢係 C 喺底就 A， 如果 E 喺底就 B，G 喺底就 C。咁而家個情況呢，佢係 G 喺底，所以佢係一 C 曲。OK， 好，咁我哋睇 B 和弦咯。B 和弦呢，有 F 有 C 有 A， 呢個 C 唔好理佢啦。好，咁我哋將個 A 攝喺個 F 同埋 C 中間。咁你見到嗰個底音呢，係 F 嚟嘅。咁 C 去 F 呢，係4曲嚟嘅，4曲。咁啊呢個唔啱，呢個唔啱，係兩個4嘅，因為 B 係 C 嘅啫。咁同樣地咧都係啦，如果 F 喺底咧就4A， 如果 A 喺底咧就4B， 如果 C 喺底咧就4C 嘅。咁而家咧你見到係 A 喺底，咁所以咧佢係4B 曲嘅。OK， 4B 曲嘅。好，我哋睇埋個 C 和弦咯。C 和弦又係3個音啦，G B D G B D。咁啊，其實砌咗出嚟噶啦，G B D。咁佢個底音係 G 音嚟噶，由 C 數上去 G，C D E F G。咁啊，5曲，1 2 3 4 5，2 1 2都錯噶啦。好，咁但係佢 A 定 B 定 C 咧，佢冇 C 啊，得 A 同 B 俾你揀嘅啫。咁佢個底音係 G 音嚟嘅，OK，G 音嚟嘅。咁佢如果 A 喺底就 A，B 喺底就 B 啦，D 喺底就 C 嘅。咁所以佢係根音位置咯，咁啊A 曲嚟嘅。咁inversion 嘅話就咁做啦。OK，佢會俾唔同調嚟嘅，但係大致上就咁做啦。